佛經咧係講到咧阿羅漢，係咧話佛咧其實講經説法嘅時候咧會有好多人嚟聽。佛經講到個數目好多，600萬億個，即係咧好多得好緊要，無盡嘅眾生嚟聽佛嘅教法。咁佢哋同樣都得到利益，個利益就係咩咧？就係能夠佢哋嘅利益就係能夠去盡諸苦際，即係能夠咧斷離咗佢哋嘅苦，生死輪迴嘅苦，同埋咧得到解脫嘅，就係代表呢個得到呢個好好嘅利益啦。咁咧佢哋都可以成為阿羅漢。阿羅漢即係咧冇煩惱，係啦，即係其實好好啊！即係聽到佛嘅教法，而且好信受完之後，同樣咁多嘅眾生都能夠喺《妙法蓮華經》講，能夠得到阿羅漢嘅境界，即係冇煩惱，亦都能夠咧係斷即係除咗佢哋嘅苦，係啦，呢個就好好，因為咧其實咧煩惱咧唔會因為你係咩身份而冇，其實咩身份咧都會有煩惱，只不過咧多同埋少。係啦，咁所以咧咩咧？所以咧呢個煩惱咧，如果要減低咧，就要你好即係你有即係你能夠減少呢個虛假嘅嘢，你就會能夠咧令到你有清淨，就可以減少煩惱。減少咗煩惱咧，你就會有智慧啦。係啦，咁所以阿羅漢咧就係喺佛教講咧，就係能夠係冇煩惱嘅，佢就係叫做阿羅漢啦。係啦，佢好好去講到咧，係咯，佢就係如果你能夠將你唔清楚嘅嘢減除，你就知道好真嘅嘢，你就會冇煩惱。呢個真係啊。咁而當時咧，佛係教化眾生啲乜嘢，令到佢哋可以得到咁好嘅利益咧，就係佛咧就話就係四諦十二緣啦、生滅啦，同埋講緊咧係苦啦。如果苦咧係唔轉咧，就會係苦啦，係啦。咁所以啲眾生聽到，即係好多眾生聽到都能夠咧得到好好嘅利益咯，係啊。咁而我自己就覺得我咧就暫時未揾到一樣嘢可以即係能夠可以嗰個喜悅咁耐，同埋能夠令個心咁靜咁耐。即係我覺得佛法就真係好妙，就係即係真係好奇妙，就係呢樣嘢，就能夠可以令到人嘅心好靜，而且係個時間係好耐，係啊。咁甚至乎咧係你嘅喜悅都會好耐咯。係啊，咁但係佢唔係做啲乜，只可能佢俾你明白咗啲嘢，係啊，咁你就會得到好多嘅喜悅，甚至因為你嘅煩惱減少咗，喺睇嘅嘢清晰咗，係啊，咁所以咧修行咧真係好重要咯。